咁我諗住即係第三座冇咁快蔓延到啦，所以翻嚟諗住，因為我隻狗喺屋企，諗住帶翻佢落嚟先啦。因為我哋翻到嚟，我哋差唔多5點幾翻到嚟都唔俾我哋上去啦。其實都未燒到我呢個座，但係都唔俾我哋上去再即係救人狗。而家上面隻狗都唔知咩情況，我驚係啲煙極度低落啦。大家有咁多街坊，有咁多戰友。我都唔知點，而家睇下，仲係間都燒到起冚冚，真係好啊！呢個都唔知點樣，希望政府幫下手啦。點樣處理我哋嘅安頓下我哋點樣？即係我諗都唔係一個短時間咯。有啊，有個單位鄰居話仲未揾到佢太太，仲聯絡唔到。咁有啲就報咗平安咯。但係有啲仲喺上邊，我唔知點解又冇人去救佢，係咪等佢哋點樣處理咧？有啲我知道有啲我哋啲業委同事，佢係有個 BB， 佢係老人家，咁我都覺得都唔知，我哋都做唔到。我頭先打電話俾佢，仲喺屋企嘅。